葉師傅灣區同行，Hello， 大家好，葉師傅今日嚟到呢個樓盤呢，就位處喺港口鎮嘅一個叫做星辰君悅灣。其實呢，佢就喺西區呢，真係一線之隔嘅啫。唔講我都以為佢係屬於西區嘅。佢隔離嗰度呢，就係廣豐工業大道，嗰度有幾個樓盤嘅，澳園啦，華盈四季啦，仲有江山悅啦，呢啲全部咧，其實就喺佢都相距唔夠20-30碼嘅咋。其實呢度咧係入咗嚟嘅，喺廣豐工業大道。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呢個更加係一個優點嚟嘅。佢入咗嚟呢度，呢度相對仲靜局啲嘅。咁點解佢叫做星辰君悅灣咧？其實咧，之前咧呢幅地咧係屬於星辰花園嘅。我相信星辰花園咧好多香港人咧都聽過㗎啦。就即係20-30年前係非常非常紅嘅一個盤嘅啫。當其時咧，係巴閉到咧，只係賣俾香港人嘅，內地人你有錢佢都唔賣俾你㗎。星辰花園，而且佢當時嘅樓價咧係佢等於中山嘅樓價咧係1倍都唔止㗎。咁但係時移世易啦，嗰陣時即係金融風暴啊等等嘅因素咧，佢哋呢幅地咧冇再發展啦，一路丟咗好耐。而家咧就攞翻嚟由另外一個發展商叫做富源，因為大家如果印象記得咧，就其實葉師傅咧拍好少樓盤㗎。我大話呢2年嚟咧都拍咗100幾廿條片，即係衣食住行啊等等啊，生活啊裝修啊樣樣咧，反而樓盤我係拍好少嘅。點解咧？因為我係大家如果有睇開我嘅片啊，有 follow 開我就知道，我係真係好小心揀樓盤，我要穩陣嘅，即係唔會爛尾嘅，同埋我覺得佢有一定嘅賣點嘅。咁好啦，呢度有啲咩賣點，有咩優點，甚至乎有咩缺點，一陣間我喺總結嘅時候先同大家講，好唔好？咁事不宜遲，我同大家一齊入去了解下個樓盤，好嘛 ？OK。嗱，各位觀眾喺我身邊嘅呢，就係呢個項目星辰君悅灣嘅銷售代表阿小玲啦。係，你好。咁啊，辛苦你啦。好。你介紹俾觀眾即係呢個樓盤嘅特性。咁我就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個樓盤啦。咁我哋呢個項目呢，就叫星辰君悅灣。咁先睇下我哋呢個區位圖咯。喺呢個圖入邊呢，其實見到白色呢個區域呢，就係我哋樓盤所處嘅位置。咁呢個位置呢，係屬於而家中山新城區嘅位置，屬於呢個旗江新城嘅板塊入邊嘅。因為呢個旗江新城嘅板塊呢，就係而家中山政府去重點推進嘅板塊。因為呢度呢，有方便嘅交通啦，有完善嘅配套即係無論你從呢個未來嘅規劃啊，或者係現在居住嘅角度嚟考慮，其實都係非常一個唔錯嘅選擇嘅。咁我哋項目呢，首先上呢個廣豐大道之後呢，就會接翻呢個城區嘅主幹道北外環啦，3分鐘。咁呢邊呢，過嚟就接翻長江路，其實就可以快速咁接駁呢個深中通道，可以去到深圳。好快到深中通道咯。係冇錯，大概50分鐘啦，可以去到前海㗎啦。點啊？自己揸車，距離呢個中山北站比較近，揸車過去應該係8-9分鐘。8-9分鐘。其實從呢度呢，你可以通往粵港澳大灣區任何一個城市，包括翻香港咧，都可以從呢度未來坐呢個新茂高鐵，係直接翻到香港西九龍站嘅。咁即係其實交通都算 OK 嘅喎。係比較方便。同埋我見到佢咧，其實都附近都好多，即係啲咩山姆啊、華僑城啊啲，其實喺隔離嘅啫，好近嘅喎。係冇錯。因為呢個山姆咧就喺今年9月份就即將會開業㗎啦，到時過嚟呢邊買嘢咧都好方便啦，揸車幾分鐘。係啊，歡樂海岸已經開完啦呢個，即係平時可以帶屋企親戚朋友啊，可以過嚟呢邊玩下咁樣。同埋周邊而家比較大型嘅商圈咧，有呢個萬民匯啦，同埋石岐大信呢邊行街啊、買嘢啊、食飯都比較方便嘅呢個周邊配套睇下我哋呢個沙盤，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咧，營銷中心喺呢度嘅。咁我哋成個項目咧，呢邊總佔地係接近300畝，因為我哋係分咗2個地塊。其實城區而家好難揾得到有一個咁大規模嘅樓盤。咁呢度主打咧就係一個低密度嘅高舒適度嘅一個純住宅項目。咁我哋而家首先開發嘅呢邊呢個地塊咧，就係總佔地148畝。我哋小區入邊咧，一共係規劃有12棟高層同埋21棟嘅別墅去組成嘅。咁咧我哋而家喺呢個位置。咁咧，我哋日後小區嘅大門咧就會喺呢個位置從呢度入嚟咁入嚟之後咧，我哋園區呢邊係圍住成個小區園林咧，係修建咗一條有氧跑道嘅，即係平時可以散下步、睇飯後可以跑下運動，係啦，做下運動。咁喺樓下呢個位置咧，又做一個比較大嘅呢個小朋友兒童樂園啦。喺我哋中心園區呢個位置咧，有一個比較大嘅游泳池啦。咁平時我哋可以喺呢度去游下水啊，都係比較舒服嘅。喺泳池前面咧。
呢度亦都係規劃咗小區內部一個會所啦，一個會所有自己會所添啊 ，OK。同埋呢邊咧有一個陽光大草坪咯，同埋有一個呢個城市會客廳，即係涼亭啊。咁所以即係正如你所講，真係低密度喎，好舒服喎。然後前面就係別墅區啦，前面就係別墅區。咁我哋項目而家工程進度咧有4棟樓係已經全部封晒頂㗎啦，已經起好咗嘅。分別咧就係2棟、3棟、4棟同埋5棟。咁2棟咧，我哋係舊年5.1嘅時候係推出開盤，當時咧我哋大概2個星期就賣晒，非常之火爆咁我哋而家主推嘅咧就係3棟呢邊啦，亦都賣緊嘅。不過呢邊咧就面積會細少少，而家賣緊係117平方同143平方嘅單位咁4棟呢邊咧就係我哋而家主推嘅，同埋5棟係一樣嘅戶型，就係188方嘅大單位。呢邊咧做嘅就係2梯2戶，而且所有戶型咧都係南北對流嘅。南面咧主陽台就係正對我哋呢個小區泳池，當然景觀啊、同埋採光啊、同埋呢個通風性都係非常之好嘅。正啊，直頭啊！即係住喺呢度其實非常之舒服，非常舒適。另外北邊呢邊咧就其實完全冇遮擋嘅，視野非常之開闊。你而家推出4、5棟咧，都係大戶型嘅188方啦，啱唔啱？咁咧係2梯2戶喎。冇錯。2梯2戶。差唔多等於即係獨梯獨戶嗰種感覺㗎喎。係咯，所以有一種尊貴感。啲大戶型都係咁樣。冇錯，好舒服嚇。係。咁咧，我哋呢邊咧就所有嘅單位都係無坯出售嘅而家。咁戶型嚟講咧，亦都相當之實用。我哋每個戶型基本上都係超100%嘅一個使用率。即係贈送嘅面積好多。冇錯，室內贈送面積非常之多。即係等於我可唔可以咁理解咧？佢而家推出嘅188方嘅大戶型咧，其實佢嘅實用面積即係連埋贈送計咧，真係有188方。冇錯。即係等於實用率100%啦。冇錯，其實呢個實用率，你而家喺市面上任何一個樓盤嚟對比，都係非常之有競爭力。即係呢個就係賣點啦，係嘛？實用率100%啦，低密度啦，同埋好有性價比喎。冇錯。聽講啊，均價大概幾錢啊？均價而家睇翻樓層，基本上係7500到8000多啲都有。係咯，哇！呢個價錢真係即係非常之吸引。你真係要走到去三鄉啊、冇錯、神灣嗰啲先揾到啊。但係呢度唔係喎，呢度係即係港口鎮嚟㗎喎。冇錯。西區真係一條街之隔嘅啫喎。就係一條街。即係屬於市區㗎喎。因為呢度就係屬於石岐區、西區同埋港口啱好係交匯嘅地方。係啱交匯啦，係咯。因為佢隔離有好多㗎，有澳園啊，係嘛？華盈四季啊，係嘛？嗰啲都有。但係問題我反而唔係好中意啊，因為嗰度係偏即係大路啊，港豐工業大道咧會嘈啲㗎。呢度相對即係凹咗入嚟200-300碼度啦，係嘛？我估計寧靜啲。冇錯嚇，我覺得呢個感覺好好。佢周邊嘅路其實都係我哋業主出入嘅一個路，就唔係主幹道。係啦，咁先好喎。咁夜晚會好寧靜嘅。係住起身會比較舒適啦，因為呢度主打就係一個舒服。居住嘅舒適度比較高。或者陣間我哋帶你去睇下示範單位，你去感受一下，睇下我哋戶型究竟有幾實用。咁事不宜遲啦。OK。就跟你欣賞下示範單位啦，好嘛 ？OK。唔該晒。好，出發啦！好，出發。OK。OK，今期咧帶大家參觀一下我哋而家正在熱銷當中嘅5棟，就188平方嘅大單位。咁呢一棟咧，我哋做嘅設計咧就係2梯2戶嘅，一個舒適度係非常之高。我哋先睇下我哋呢個188方嘅示範單位。咁入嚟咧呢個位置咧，首先係有一個長輩嘅套間。呢個整體嘅主人房呢個空間嘅話就接近係29個平方嘅，好大喎！非常之闊落咁呢度亦都係一個套間啦。當然重點同大家介紹下就係呢個房間後邊呢個衛生間嘅空間，好大喎！呢度咧係10個平方全贈送，呢度唔計數嘅。全贈送。全送。咁呢度咧基本上淋浴啊、浴缸啊嗰啲都擺得落㗎啦。呢個房俾我感覺成個主人房咁大。係舒適度非常之高嘅呢個。即係甚至乎，如果佢哋唔需要個洗手間咁大咧，其實仲可以間咁啲我嚟做個衣帽間都仲可以，我哋有呢個房咁設計，即係等於雙套房㗎咯喎。係冇錯。係嘛？哇！真係好大好大啊！哇！呢個房你唔講，我以為係主人房，入嚟就主人房啊。主人房仲喺入邊，仲大啲，比呢個係。明白。咁嚟到呢邊咧，就係呢種南北對流嘅餐廳同埋客廳一體嘅。咁呢邊咧就係生活露台啦。我哋可以打開呢個落地窗感受一下。
好猛風，非常之涼爽。我哋呢個就係南北對流嘅188平方嗱。首先呢邊好清涼啊！咩啊？你啲頭髮今日非常之涼爽。今日講緊係30度嘅，係30度嗰啲風都咁樣，根本係唔需要開冷氣嘅。冇錯，好舒服。所以呢個戶型舒適度非常之高，好大啊！呢個呢個露台闊咧3米，長度6米4，3米乘6米4。冇錯，呢個露台都接近。呢個俾我感覺唔係露台，係個空中花園。係冇錯，真係咁誇張。所以即係有時家庭聚餐或者有啲親朋好友過嚟嘅，可以大家喺度燒嘢食，開個 party 打班斗乜都得。哇！同埋啊，呢邊視野好靚，望魚塘，完全冇遮擋，望幾靚嘅魚塘，你睇下。所以視線係好開闊啊，完全冇遮擋啊！呢個視線啊，包括採光啊都係非常之好。另外呢邊客廳啊，咁呢個客廳開間咧係去到5.2米嘅，哇！非常之闊落呢個客廳，200幾方啊，都未必有5米幾開。冇錯，所以我話呢個積好靚嘅。所以我哋戶型設計咧係好科學、好合理，好正，居住舒適度非常之高，風又舒服真係。嗱呢邊又有一個，呢個露台都好大。嗱呢個就叫超級大露台啦。向南，頭先嗰個就係空中花園，呢個向南，係向南望花園。同埋呢度第時就起好咗就係泳池嚟嘅喎。冇錯，哇！加埋內園，係望內園同埋望到小區泳池。哇！樓距又夠闊，冇得彈啦，樓距又夠闊嗬。係南北對流，舒服呢個單位真係舒服真係。就 Dream House 啊，呢個戶型。Dream House 啊！我好少見到咁靚嘅戶型嘅，真係嘅，好靚好靚。OK，然後我哋睇下我哋嘅廚房。嗱呢個廚房咧其實非常之闊落，闊落啊！特別適合即係中意落廚房整翻兩味啊！呢個 U 型嘅廚房係非常之好用嘅，足夠大啦呢度。呢度預留咗一個雙門雪櫃嘅位置。雪櫃係上下廚櫃。當然，如果你想大展拳腳嘅呢個廚房咧，你仲可以推埋佢出去。推埋出去啊，係啊，因為博得嗰啲埲牆。可以就用埋個露台一部分嘅空間。超級大露廚房啦。係。跟住出嚟呢度個飯廳都好方正啊。係啊。係嘛？放張呢個米幾啊？呢張起碼都米3.4定米4.5㗎啦。係。都仲可以放6張凳都好輕鬆。係。即係再有朋友嚟嘅，加幾張摺凳。係。10個人輕鬆舒暢。係。用得到喺度食飯正嚇，跟住就睇下房間啊，睇下呢邊休息區。其實呢個戶型咧，佢都係做咗一個動靜分區嘅一個設計。咁首先睇下呢邊咧，係有一間比較方正嘅一個小朋友房啊。所以呢個房間咧係非常之溫馨嘅，就做咗個榻榻米用埋贈送嘅一個飄台嘅位置。即係善用個窗台啦，就做咗個榻榻米米半㗎啦。係。咁呢度有櫃啦。係啦。呢度有書台啦。做翻啲收納啦。小朋友直頭。係。收貨啦，收貨啊！真係收貨小朋友，係非常之溫馨即係幾骨子。然後呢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套間啦，呢個主人房咧就整體空間係去到35個平方嘅，即係300幾尺，係一個主人房。好大，真係好大，好舒服。呢張基本上2米嘅床啦，哇！2米嘅床，即係。係，然後咧呢邊就一個洗手間，呢個洗手間咧當然淋浴啊。浴缸啊，啲基本上全部都放得落，仲整咗個雙洗手盆。哇！佢洗手間都好大喎，都10個方㗎。係咯，成10個方。都10個方啊！哇，牛咁大個喎。係啊。哇！你睇，哇雙瓷盤嗬，係幾有氣派啊！真係非常之舒適啊！真係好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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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正。咁呢度係有個衣帽間啦。衣帽間啦。當然你如果想做個大衣櫃咧，仲可以喺呢度絕對可以啦。嗰度夠闊啊嘛，嗰度夠闊可以絕對做個衣櫃。哇！即係成幾米一排，幾米嘅衣櫃啊，3米幾4米嘅衣櫃上晒頂。係，其實可以做多個衣櫃嘅，真係，因為佢夠晒大。哇！你呢度講緊成米幾2米嘅。係啊，所以呢個空間係完全足夠嘅，任你發揮。真係任你發揮。係，任你發揮。咁呢邊咧仲有個呢個工位啊。工位係啊。工位都唔細㗎，唔細㗎呢個工位，都乾濕分明㗎，你睇幾大？可以做乾濕分居嘅設計。係咯，哇！真係我覺得完全掂啊！你睇，哇咁鬼死闊啊！係，好正。仲有咧，我哋仲有一個房，書房。哇！所謂書房都一啲都唔細喎。係啊，都10個方、11個方到。咪咯，100幾尺喎。係啊。哇！真係坐喺度，真係嚇日理萬機都得喎，真係完全掂啊！呢度係啊。哇！正啊，即係。頭尾有4個房，係，哇！頭尾有4個房，真係正啊！呢個戶型咧，我哋贈送面積非常之多，實用率非常之高，成100%啊！係100%嘅一個實用率。哇！咁真係好正啊！咁啊，所以呢個戶型咧，我哋都非常之熱銷嘅。大家感受到啦嚇，
阿小玲亦都解釋得好清楚啦。多謝你，小玲。係，多謝你葉師傅。戶型真係冇得輸啊！啊，所以肯定大賣。係多你支持，多謝。恭喜你先，恭喜先。咁我哋同觀眾講聲拜拜。OK，拜拜。今日咧已經有2個粉絲嚇，即係2個家庭嘅，已經約咗葉師傅嚟呢度睇呢個盤。你就同我講，我因為呢邊要同你約好律師同埋銀行嗰邊幫你辦好啲手續，就係今日林經理啊。我想辦法攞多支筆嚟啊！可以，等啊。等先。呢度嗱，呢張上次係影相，你喺嗰邊打印出嚟嗰張原件。係啦，準備。冇錯啦。我都係大獎嚟。你先嗱。陳小姐，1、2、3。好。梗係1、2、3先嚇。1、2、3，揼嘅時候你揀咗邊個先啊 ？Yes，very good。1、2、3。哇！耶！恭喜！喂，睇下先，係咪呢度寫住啊？係啊。好，由你親自睇。一個85寸嘅電視機啊85寸電視機。邊有微波爐啫？都係85寸微波爐，然之後變咗85寸電視機。85寸電視機啊！睇都係85寸電視機。好，你諗咗邊個先？諗咗未先？好，咁啊準備1、2、3就係1、2、3。喂，哇！嗱，我諗下我要咩先？你諗咗先，諗咗就得噶啦，夢想成真噶，你諗要乜嘢？喂，做乜唔要？哎呀！喂，俾你卜多個嗱，咩攞住先，嗱，算有誠意啊，嗱係嘛？嗱，幾有誠意啊嗱，唔中意卜多個嗱，俾多一次機會咋，1、2、3，大啲。哇！嗱，希望呢個好啲啦，最後一次啊，人哋俾多次機會你，對一次你噶啦，會唔會好啲啊？呢個係75寸電視機，75寸電視機一個，多謝。嗱，hello 大家，頭先有跟我同埋阿小玲，即係喺示範單位兜個圈睇過啦，大概心裏面都知道，個戶型係點樣，再加埋佢之前點樣介紹個樓盤啊，附近嘅環境啊各方面啊，咁咧係時候咧，葉師傅同大家總結一下呢個樓盤。嗱，首先呢個樓盤咧，佢係有幾個優點嘅，當然優點缺點我都會同大家分析下。嗱，首先佢優點喺邊度咧？就係佢真係一個低密度嘅，係一個低密度嘅樓盤嘅。佢個低密度係點嘅情況咧？係2梯2戶，即係差唔多等於獨梯獨戶咁噶啦，即係好鬆動、好寬闊嘅，即係好舒服嘅住喺裏邊。同埋佢個面積好大嘅，188方，基本上咧佢贈送嘅嘢好多面積嘅，加埋咧其實係等於足188方嘅實用面積嘅，即係個實用率係100%嘅，所以係空間好大，客廳好大，開間成5米多，飯廳大，兩邊南北對流嘅陽台都好大嘅。呢啲樓盤呢啲咁嘅積咧，我夠膽講句，葉師傅近呢2-3年睇過好多樓盤，有啲有拍，有啲冇拍都好咧。呢個樓盤嘅積嗰種方正同埋好用咧，我夠膽講句咧，真係我都接近絕少見過嘅。即係佢188方，俾我感覺係大過好多230方、250方嘅。咁所以呢個你哋大家頭先跟我哋睇一片都會感受到嘅。咁呢個就係佢嘅優點嘅。咁同埋咧，佢呢個位咧，正正咧就喺廣豐工業大道咧縮咗入嚟嘅。江山粵嘅後邊200-300米咧，啱啱好就避開咗廣豐工業大道嘅比較喧嘩、比較嘈嘅一條大馬路咧。我覺得反而仲係變咗係個優點嘅，即係會寧靜啲嘅，夜晚會相當寧靜嘅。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好賣點。同埋仲有一樣嘢咧，佢真係超有性價比嘅，超有性價比嘅新樓，雖然係毛坯咁方正、咁低密度嘅，講緊都係7000幾至8000鬆啲蚊1平方米，即係真係好平嘅。前2-3年佢前邊即係我頭先講嘅咩澳園啊、
華盈四季啊、江山藥啊嗰啲咧，都曾幾何時咧都賣到成萬蚊嘅過外嘅。咁所以佢呢一個咧，依家回到7000幾8000蚊咧，確實係超有性價比嘅。咁呢個咧都係佢一個好好嘅優點、好好賣點。同埋咧，佢最緊要就係話咧，即係大家有睇開我啲片、有 follow 開我嘅都知道，我係好少拍樓盤片嘅。我拍咗大話咧都過百條咁滯㗎啦嘅視頻咧，樓盤佔唔到我10條嘅。點解咧？因為大家都知道我係會篩選過嘅，唔係咩樓盤都介紹嘅。我主力係介紹央企啊，或者係甚至乎現樓啊，等等，我先會考慮嘅。因為我要希望大家買嘅樓係安心嘅。咁但係點解呢個唔係央企我都會推薦咧？就係因為我講少少發展商嘅背景咧。首先第一，佢係富源嘅，富源咧喺中山嚟講咧係絕對係數一數二嘅最大開發商。咁再加上咧，我都唔信佢，如果淨係咁樣，佢仲有咧，就佢而家咧呢個樓盤咧係同港口鎮政府合作一齊去開發呢個樓盤，做呢個樓盤，即係講白啲，有地方政府嘅背景墊底，即係確保係應該好穩陣嘅，即係保交樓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所以我先至會即係突破自己，唔係央企我又拍，樓花我又拍咧，就係因為佢有咁嘅底氣咧，我覺得都安心嘅。再者，佢哋已經基本上而家買呢一棟5棟咧，係已經起到上晒頂㗎啦。咁如果大家稍為認識少少常識嘅咧，都知道咧，一層樓一棟樓，佢由買入地價開始，買入呢個地皮開始，到打樁，到起好晒封晒頂，其實佢已經完成咗70%或以上嘅工程㗎啦。即係絕少人會喺到呢一步之後先至會斬纜咁，所以個安心度又高啲。再加上最緊要就係佢同中山嘅港口鎮政府合作去做呢個項目咧，咁所以應該個底氣係足啲嘅，所以先佢諗介紹俾大家嘅。咁大家可以即係衡量下頭先你哋睇到嘅眼見到嘅各方面嘅情況啊、優點啊，咁你去考慮。當然佢都有少少缺點嘅，即係我覺得佢最大缺點咧就係話咧，佢呢個位咧即係生活配套咧暫時唔係好足嘅，即係你要行過少少。即係可能揸車係2分鐘啦嚇，行路啊6-7分鐘啦，行過隔離澳園咧，因為澳園係一個好大嘅樓盤嘅，5000幾戶嘅，咁而且10年8年前已經開始入貨，咁咧佢個配套都開始成熟啦。兩邊咧有好多地鋪嘅，即係一般嘅買下嘢啊，錢大媽啊買餸啊，或者呢啲基本嘢咧佢係有嘅。但當然如果你要求到話咩再方便啲嘅Kentucky 啊、麥當勞啊、披薩克啊，即係等等嗰啲咧，佢就的確係冇我哋平時即係有睇開嘅咩中旅彩虹啊、公園四季咁方便嘅，即係呢個係佢缺點嘅，即係爭少少嘅。你如果想要享受嗰種配套咧，可能你要揸10分鐘車啊咁樣去中旅彩虹嗰邊嘅。咁呢個就係佢相對，如果有啲人佢唔係太中意揸車四圍，佢希望樓下踏對拖鞋就具備晒所有配套咧，呢個係爭咗少少。但如果你唔係呢個情況咧，其實佢基本配套咧就喺出邊2-3分鐘嘅澳園嗰度咧都可以即係滿足到大家嘅。呢個就係佢一啲我覺得係比較缺點嘅一啲嘅。咁呢個樓盤嘅所有情況嚇，包括埋優點缺點咧，我大致上就分析到呢度啦。咁啊，大家覺得睇下適唔適合自己嘅？因為佢今次主推嘅咧係5棟嘅，全棟都係2梯2戶嘅188方嘅毛坯4房。咁如果你覺得因為佢其實聽個方數好大啊，但係因為佢個即係均價唔係貴嘅，即係我啱頭先你睇到咯，我啱有2個粉絲嚇，2家人佢哋都因為識得嘅，佢哋就買同一個樓層嘅。咁2梯2戶咧，即係基本上成個樓層都係佢哋2戶嘅啫。咁所以佢哋覺得咧，呢個又係佢哋好中意嘅地方，所以佢哋今日咧就決定咧博取2個打金蛋，已經俾咗訂金，簽晒嘢。等銀行批按揭嘅啫，咁所以咧，即係呢個咧就正我成日話最實際嘅一種即係理解嘅就話粉絲佢用對腳用行動去話俾大家聽，我今日都買啦。
咁佢哋都計過數嘅嚇，佢哋都係精明消費者嚟嘅，180幾方買咗，佢哋兩個人平均扣晒折扣之後咧，大概係140萬都唔使嘅。咁所以大家就衡量下啦，即係呢個係咪一個好好嘅賣點咧？咁樣亦都俾佢哋兩個嘅行動去俾大家去即係分析下、參考下係咪值得投呢個樓盤嘅一票咧？咁樣嗱，當然啦嚇，葉師傅趁呢個機會咧，都溫馨再提示大家一次啦，記住，今時今日買樓咧，第一真係量力而為嘅，好嘛？就我成日都講嗰句嘅，唔好放你嘅比例太多錢喺一層樓度，大概成層樓搞掂晒所有嘢，包括埋家私電器乜都搞晒，唔好超過你嘅身家30%，咁你會日子過得舒服啲，因為畢竟大家有翻咁上下年紀啦，即係太過槓桿嘅，我唔贊成嘅嚇。咁另外第二咧就係話因應自己真係有剛需，咩叫剛需咧？譬如喺大灣區就話，喂，我都諗住愛嚟而家就愛嚟即刻退休住噶啦，又或者我而家暫時愛嚟度假，過幾年我都退休噶，有咁嘅剛需，你先好考慮。如果唔係咧，我自己葉師傅真係好衷心同大家講咧，都唔好動不動入市。雖然而家話我估計啦嚇，我冇水晶球，但係我估計咧個樓市咧已經係回到差唔多嘅，即係可跌嘅空間唔多嘅啦。因為阿爺已經將穩樓市啊、保交樓已經放入國家嘅政策重中之重嘅啫，所以我估計再跌嘅空間唔會太大。如果大家真係有剛需，我頭先所講嗰種情況為之剛需咧，都可以考慮入市。如果唔係嘅話咧，真係冇必要。今時今日你指意樓市即係大幅攀升，為你致富嚇財富即係快速咁增值咧，係呢個年代已經過咗㗎啦。即係大家唔好即係你諗住我嚟買嚟投資啊，就唔好搞咁多嘢啦。我覺得同埋你更加唔好話咩諗住聽其他啲中介講，哇買商鋪喎好喎，哇買停車場好喎，買寫字樓好喎嗰啲，通通唔好，真係留翻個錢旁身嗰個。除咗一間半間愛嚟剛需自用就可以，好嘛？呢個係葉師傅嘅溫馨提示大家。咁今日咧關於呢個樓盤嘅嘢，我大致上講到咁上下嚇。大家如果即係有啲咩其他嘢想了解嘅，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同我互動，或者甚至乎想再深入啲了解嘅，可以加我微信，好嘛？咁葉師傅成日都係嗰句嘅，亦都好多粉絲跟過我睇樓嘅。我葉師傅帶人去睇樓係好佛系咁 sell 嘅，你啱你買我戥你高興，你唔啱一啲都冇問題嘅。我哋唔會 hard sell 你啊，你有 hard feel 嘅。最緊要係睇得啱自己先至好博取，因為買樓我成日都話係人生嘅大件事之一嚟嘅，好嘛？咁趁而家樓市都回到咁上下啦，大家都可以認真考慮下啱唔啱 timing 呢？如果你係剛需嘅，你係有買樓嘅需要，而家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樓價回到咁多啦，選擇又多咗啦，大家可以參考下，好嘛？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大家如果中意呢個頻道，支持我葉師傅嘅，記得訂閱、點讚、留言同埋分享俾身邊朋友，好嘛？OK，下次再見啦，拜拜。